我哋可以咧預備我哋嘅心。當我哋喺主嘅面前嚟承認我哋嘅罪嘅時候，主話佢必然咧會赦免我哋。當我哋願意起嚟悔改，神嘅恩典就會臨到喺我哋嘅當中。所以咧，當我哋知道我哋唔係一個守好我哋自己嘅位份嘅時候，就得罪咗你。我哋今日嚟潔淨我哋自己嘅時候，我哋就相信咧聖餐嘅大能。聖餐今日就要嚟到我哋嘅當中，嚟赦免我哋所承認嘅罪。我哋有冇一齊咧起嚟啊？我哋預備我哋嘅心，領呢個聖餐。我哋攞咗聖餐嘅，我哋可以一齊站立，我哋閉上我哋眼睛，讓神嘅靈再次進入喺我哋嘅當中。神嘅恩典臨到我哋裏面嘅時候，我哋預備我哋嘅心，預備好我哋嘅心，因為神係有恩典有憐憫。佢話佢要嚟赦免我哋，因為主耶穌已經為我哋背負晒我哋所有一切嘅罪。今日我哋所喺主嘅面前所講嘅每一個嘅，我哋唔懂得捉緊我哋嘅位份嘅時候，我哋就唔懂得將自己嘅生命嚟獻上。我哋亦都咧係唔懂得將我哋身邊嘅家人、我哋身邊嘅朋友都唔能夠帶到佢哋去到主嘅面前。因為神你揀選我哋嘅時候，就要我哋起嚟侍奉你，我哋就要起嚟侍奉你。主啊，我感謝你。我哋預備我哋嘅心嚟望住，我哋一齊預備領呢個聖餐。當主耶穌被賣嗰啲嘢嘅時候，佢拿起餅來，祝謝了，上擘開，說呢個佢嘅身體為我哋而捨，我們應當如此行為的是紀念我。主啊，我感謝你，你喺十字架上嘅時候，就為我哋承擔晒我哋所有嘅罪。你有兒子嘅名分，你將呢個兒子嘅名分都係賞賜俾我哋。因着你喺十字架上嘅時候，我哋可以得着呢個救恩。我哋得着兒女嘅名分，但我哋冇好捉住兒女嘅名分，我哋浪費咗神俾我哋今日所俾我哋嘅位份。主啊，求你嚟赦免我哋，因為你願意為我哋擺上。今日我哋可以再與神再次一個連結，讓我哋嘅生命可以再次復活起過嚟。但係你亦都拿起杯來說，呢個杯係你嘅血，我哋所立嘅新約。主啊，感謝你，你喺十字架上嘅時候所流出嚟嘅寶血就係要潔淨我哋嘅罪。主啊，讓我哋嘅罪得着赦免，讓我哋可以再次咧，唔會再次懈怠，我哋殷勤地捉住我哋嘅位份，與神嚟連結，與神同工。主啊，感謝讚美你，我哋領呢個聖餐，帶住感恩嘅心，一齊嚟領受。我哋咧都喺神嘅面前咧，我哋再次立約。我哋領咗呢個聖餐嘅時候，我哋都已經知道咧，我哋嘅罪得着赦免。我哋要再次回復翻我哋神俾我哋嘅位份，好唔好啊？我哋一齊咧，你跟住一句一句咧，你與神嚟立約。親愛嘅主耶穌，親愛嘅主耶穌，感謝你，感謝你，你喺十字架上嘅時候，再次咧提醒我哋每一個，
你喺十字架上面嘅時候，再次提醒我哋每一個，我哋得着今日子女嘅名分，我哋今日得着子女嘅名分，一個君尊祭司嘅位份，一個君尊祭司嘅位份，我哋就要起嚟，我哋就要起嚟，捉住神俾我哋嘅權柄，捉住神俾我哋嘅權柄，俾我哋嘅能力，俾我哋嘅能力，俾我哋嘅恩賜，俾我哋嘅恩賜，要將呢一個嘅福音要將呢個福音帶到去我哋身邊嘅每一個人裏邊。帶到去身邊每一個人裏面。主啊，今日要你嚟立約，今日我要與你立約，我願意一生我願意一生敞開我哋自己，敞開我哋自己，成為一個你活嘅見證人，成為一個活嘅見證人，將呢個福音將呢個福音帶到我嘅去到我嘅家人，帶到去我嘅家人，喺我嘅朋友，我嘅朋友，喺我嘅職場嘅裏邊，喺我嘅職場裏面，我哋能夠獻上嘅時候，我哋能夠獻上嘅時候，我哋就活出你嘅樣式，我哋就活出你嘅樣式，將所有我身邊嘅人將我哋身邊所有都係要嘅人帶到喺你嘅身邊，都要帶到你嘅身邊，成為一個你屬神嘅兒女。成為一個屬神嘅兒女。主啊，感謝讚美你，主啊，感謝讚美你，讓我哋今日喺你嘅面前嘅約立約，讓我哋今日喺你嘅面前立約，我哋真實嚟悔我改，哋真實嚟到悔改，回轉回轉成為你手中嘅寶貴嘅器皿。成為你手中寶貴嘅器皿。阿咩？阿們。尽心尽意尽力爱你，一生在你手里，我甘心。尽心尽意尽力爱你，一生全都为你，我愿意。我将神的献上当作活祭，只剩这里是你所喜悦的。我将生命献上当作活祭，只剩这里是你所喜悦的。我将神的献上当作活祭，只剩这里是你所喜悦的。我将神的献上当作活祭，只剩这里是你所喜悦的。喺經文嘅裏邊，當我哋自潔咗我哋自己嘅時候，我哋潔淨咗我哋嘅時候，我哋就為咗我哋嘅殿嚟潔淨，因為我哋以前係玷污咗我哋嘅殿，我哋以前係將當我哋呢個殿再次唔係好似喺個聖潔嘅裏邊，唔係神嘅居所嘅裏邊，我哋今日我哋一齊起嚟潔淨聖殿，潔淨我哋呢度嘅地方嘅時候，我哋讓神再次咧臨到喺我哋嘅當中，好唔好？我哋一齊咧預備我哋嘅心。我哋咧預備我哋一齊咧嚟潔淨我哋呢一個嘅聖殿，好嘛？好啦，我哋咧預備咧，我哋有分成咧有3隊，係我哋分成3隊嘅，咁咧我哋先請我哋3位同工出嚟啦，一個阿 Eve，一個阿 Stella，一個就係我自己，我哋分成3隊，咁我哋再請其中有6位小組長出嚟，係會跟住我哋嘅，有阿影之啦、Rebecca 啦、阿 Wen 啦、阿 Ricky、阿文，仲有阿 Katrina。跟住我，一個跟住我，阿 Katrina 去嗰度。係啦，仲有阿文跟埋 Stella 啦。咁咧我就會係帶住佢哋咧就去潔淨呢個大堂嘅，阿 Stella 就會帶住佢去方舟嗰邊嘅，阿 Eve 就帶佢2個辦公室嗰度啲房嗰度潔淨嘅。係啦，我哋一齊咧預備我哋嘅心，我哋一齊咧係要真係差派我哋每一個嘅我哋嘅大能嘅小組長起嚟潔淨呢個聖殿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喺呢個大堂嘅裏邊，我哋繼續嚟敬拜我哋嘅神，因為我哋要讓我哋嘅神再次進入喺我哋嘅當中，佢哋會有呢一個嘅
水有血同埋咧有呢個膏油嚟咧潔淨呢個聖殿，將呢一個聖殿分別為聖，讓神再次進入喺我哋嘅當中。我哋一齊咧可以預備我哋嘅心嚟，準備我哋開始咧嚟潔淨呢個聖殿。而我哋喺大堂，我哋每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嚟敬拜我哋嘅神，因為呢個係神所吩咐我哋嘅，我哋喺嚟一齊嚟敬拜。我獻上我生命給你，我來到你聖潔之地，獻上我的生命，成為欣賞我祭。永生生命充滿我心，渴望新生安高降臨，在你心意看見禱告清楚聽你聲音，使我成為禱告殿，聖潔禱告地點，讓各方各處都聚集，來敬拜尋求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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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獻上生命給你，我來到你聖潔之地，獻上我的生命，成為欣賞我祭，永生生命充滿你嘅聖靈。充滿我心，渴望新生安高降臨，在你心意看見禱告清楚聽你聲音，使我成為禱告殿，聖潔禱告地點，讓各方各處都聚集，來敬拜尋求你。我成為禱
高點，聖潔禱告地點，讓各方各族都聚集來敬拜尋求你，使我成為禱告點，聖潔禱告地點，讓各方各族都聚集來敬拜尋求你，使我成為禱告點，聖潔禱告地點，讓各方各族都聚集來敬拜尋求你。我哋禱告，讓神成為我哋嘅殿，使我成為禱告，求聖靈充滿呢一度，聖潔禱告地點，讓各方各族都聚集來敬拜尋求你，使我成為禱告點。我哋一齊嚟到台前啦，我哋話俾耶穌知，主你幫我成為禱告嘅殿，我好想讓你住喺我裏邊，主你幫助我，主你幫助我，係啊，我要喺度聚集嚟敬拜你，幫我成為你禱告嘅殿，讓我呢一個人成為禱告嘅人。我哋按手喺心上邊，呼求主幫我哋潔淨呢一個殿，潔淨我呢一個生命嘅殿，潔淨我呢個身體嘅殿。各族都聚集來敬拜尋求你，使我成為禱告點，聖潔禱告地點，讓各方各族都聚集來敬拜尋求你，使我成為禱告點。我哋需要你嘅恩典，聖潔禱告，用你嘅寶血遮蓋我哋，好叫我哋可以成為聖潔。用你嘅恩典再一次覆蓋我哋，我哋好想尋求你嘅面。幫我哋成為一個禱告嘅殿，禱告嘅人，賜下你禱告嘅靈，幫我哋學習懇求你，憐憫我哋。多謝你嘅恩典，多謝你。希西家說：你們既然歸耶和華為聖，就要前來把祭物和感謝祭奉到耶和華嘅殿裏，將祭物和感謝祭奉到耶和華嘅殿裏。我哋一陣會倒珍珠，將啲珍珠咧係倒出嚟。呢啲珍珠，我哋請阿文咧可以幫助我哋咧，將珍珠推到前邊。然後一啲嘅弟兄咧可以幫助我哋咧，將個籃咧擺喺前邊。其他弟兄姊妹稍微褪後少少。我哋呢一個嘅行動咧，話俾神知，每一粒珍珠就係弟兄姊妹所獻上嘅，每一粒珍珠就係弟兄姊妹咧，佢哋嘅心，佢哋嘅付出，佢哋嘅擺上。我哋請洪爸爸同面媽媽嚟幫助我哋，
去將珍珠咁樣倒落去。神嘅靈要幫助我哋，台上可能都有啲嘅幫助咧，扶住底部個部分啦，慢慢可以傾倒落去嚇。我哋一路禱一路禱告，係一路禱一路禱告，係啊，一路禱告一路禱告，求主嘅靈咧，係啊，每一粒珍珠就係我哋所獻俾你嘅，主啊，呢個係我哋嘅獻上嘅祭，係我哋所獻上嘅感謝祭，係我哋獻上嘅贖罪祭，係我哋獻上嘅燔祭。主你嚟幫助我哋嘅心要尋求你嘅面，我哋嘅心要呼求你，呼求你。主啊，每一粒珍珠都係弟兄姊妹嘅擺上，係我哋獻上俾你嘅禮物，係我哋自潔之後要話俾你知，主啊。係你嘅恩典，係你嘅恩典，你嚟幫助我哋，你嚟幫助我哋，主多謝你嘅恩典。耶穌，耶穌，耶穌，七色嘅珍珠代表緊你同我哋立約嘅彩虹，我哋相信一切都係你嘅約，係你話俾我哋知，係你預備嘅，係你所預備嘅。耶穌多謝你，呢度有3盤嘅珍珠，我哋可以一齊圍到前邊嚟，我哋可以按手喺呢一個珍珠上邊。我哋一齊嚟到台前，我哋按手，我哋可以跪低，然後按手喺呢啲嘅珍珠上邊。天父，我哋按手嘅時候，我哋喺靈裏邊做一個宣告：這事辦的甚速，這事辦的甚速。希西家和眾民都喜樂，是因神為眾民所預備的。神，我哋宣告，每一粒珍珠係你為眾民所預備嘅，係你所預備嘅，而且這事辦得甚速。主啊，奇妙來日要見電，要見電，這事辦得甚速，這事辦得甚速，因為這是耶和華所預備的。神啊，你為眾民所預備嘅，你為百姓預備，以致我哋有充充足足嘅金錢可以奉獻。我哋奉你嘅名宣告，呢一個先知性嘅行動，我哋按手嘅時候，呢啲嘅珍珠要由第4條柱變成第5條柱，變成第14條柱，變成第40條柱，全部都係這是你為民所預備的。主，奉你嘅名宣告，按照你聖經嘅應許，事就這樣成了。求你施恩，主，我哋多謝你，我哋同你立約，一切都係你所成就。願你得着榮耀，願你讓奇妙經歷神蹟奇事，讓你將天上面嘅財富傾倒俾每一個奇妙嘅弟兄姊妹，同埋甘心為我哋擺上嘅，因為這是你為民所預備的。多謝耶穌，祝福我哋，聽我哋同心合意嘅禱告，奉主耶穌名求，阿們。我哋一齊嚟敬拜，我哋再一次宣告，這是神為民所預備的。你神中，你圣洁的心主，多謝你，我將生命獻上為你而活，為你呼吸。
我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以宣召你純粹的性命，去神傳揚基督的名聲。阿們。主，我哋宣告咧，呢度三個箱代表你自己聖父、聖子、聖靈。第四條柱代表你要將地東南西北嘅財富都要賞賜俾我哋，求你施恩，因為我哋唔係只係為咗自己，我哋為你個國度，我哋為咗你國度緣故建殿，亦話你自己不斷喺度尋找居所，奇妙那一日願意成為你嘅居所，求你施恩，我哋呢度每一個弟兄姊妹都願意成為你嘅居所，願你住在我哋嘅裏面，願你建立一個奇妙嘅家，你幫助我哋喺你嘅恩寵當中，我哋宣告這是耶和華為百姓所預備的。主啊，預備金錢，預備祝福，預備人才，預備地方。我哋奉你嘅命宣告，喺嚟緊嘅逾越節，事就這樣成了。主啊，係按你嘅應許，按你俾我哋嘅感動，按你放在紅爸爸心中嘅看見，就係逾越節嘅時候，事就這樣成了。多謝耶穌，祝福我哋，聽我哋禱告，奉主名求，阿們。祝福你旁邊嘅弟兄姊妹，神要將四方嘅祝福都臨到你，阿們。